其貌不揚，出品比大酒店仲要好。煎焗大腸，佢係腸頭嚟嘅，一魚兩味，生炒魚片，豉汁去清蒸，好好食個魚片，麵豉醬花肉，味道係完美啊！俾人刮晒，你又知有幾好食啦呢度。今日喺順德食老嘢飯，哇！原來已經有人食嘢啦，5點半，環境就普通啦，都係啲棚屋咁，呢度好多家大細過嚟。嗱，呢啲咪靚仔咯，豉汁腸頭，都係啲煎煎焗焗啦、排骨啦，嗱呢啲咪就係地道嘅順德菜咯。鯇魚兩食，個魚骨啊，都係煎焗多啲喎。可唔可以一半煎焗一半蒸㗎？好大個啫喎。唔好大個啊！蒸下豉汁蒸。喂，可唔可以問下老闆呢間炒魚片可唔可以嗌聲？我想拍下佢炒魚片啊！你同佢講下佢知啊，你同佢講下。佢話廚房咪費事拍。你問一問佢，佢唔方便我唔拍，唔緊要。呢啲叫食老嘢飯嘅標配。煎焗大腸，好香個胡椒味，佢係腸頭嚟嘅。嚟，兄弟姊妹們，視覺享受嘅時間嚟啦！好香，呢個大腸好香。表面形成咗一個焦化，有少少微甜，咬落去嘅大腸唔韌，但係佢仲可以嚼，唔會有嗰種異味喺度，反而有嗰種腸香。呢啲味咧喺廣州係食唔到，嗰啲配菜葱倒、洋葱，佢啱啱斷生，爽脆口感。所以呢啲咁嘅細節嘅控制，順德菜我覺得真係做得非常之好。嚟呢度食咧就食一魚兩味嘅，第一味咧就生炒魚片，第二味咧豉汁去清蒸。其實佢嗰個生炒魚片咧，佢嘅熟度係比較熟嘅。如果對比豬肉身嚟講咧，豬肉身上台就會上80%，但係佢呢度比豬肉身處理好嘅地方就係所有嘅鯇魚片咧，佢都係有金邊嘅。哇，好香啊！好好食個魚片嗱，我真係唔係誇張，因為佢係煎到有少少窿邊嘅情況底下，你係有額外嘅焦香喺度啊！嗱，當然啦，呢個世界係公平嘅，就是我這種兩者，長得還冇錢嘅。達到咁嘅金黃焦邊熟度咧，佢一定會碎啲，但味道係完美啊！佢又比豬肉身要勁，真係好味好多。啊！呢嚿魚腩精彩啊！有啲咁多嘅野生椒喺裏面，其實會額外提供到嗰種好野味嘅口感喺度。由於蒸得好啊，時間控制得好，因為你睇下成個碟都好，佢唔會同你出到水擎擎嘅。呢味叫麵豉醬花肉，我係覺得有少少減分嘅。咁鬼多辣椒，即係我諗唔到佢係一個粵菜咯。個顏色就非常之誘人啦。哇！嗰嚿花肉好爽啊！辣椒係唔辣㗎，佢就有少少辣椒嘅香味。佢個麵豉醬教得好好，但係佢溝咗好多唔同嘅醬汁喺裏邊，好鍋味啊！我原本今晚唔想食飯，我突然食呢個好想食飯。一間鋪頭好唔好食，俾人刮晒，你又知有幾好食啦呢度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！